今日咧就嚟到尖沙咀海港城啊，想睇下呢個 Bandai Namco Asia 舉辦嘅動漫祭入邊嗰隻高達呢隻係啦，就係呢隻5米高嘅高達啦。大會話係有5米高嘅，不過當係低炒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佢都好似1比1咁樣嘅。不過1比1嗰隻呢，其實就係應該有18米高嘅。呢隻當然就矮好多啦，但係睇落嚟真係都好宏偉嘅。同埋呢，就啲細位都做得好好嘅。我特登呢，就近距離，除咗低炒影下之外呢，就都影下一啲細嘅位，發覺都冇咩穿崩同冇咩偷膠位喎。啲細位都做得幾好嘅，隻手指啊咁都做得好好睇嘅。同埋啲嗱，你睇攞有嗰條罅嗰啲位置呢，都有補件嘅。可以講都真係 Bandai 都係好有心機做呢隻有5米高嘅高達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就諗住遲一啲先至過嚟睇嘅，不過呢，有一件突發嘅事件就發生咗啦。大家如果有留意嘅都知啦，就係早2日啦，星期一嘅時候嗰場嘅黃色暴雨呢，就令到啲展品濕咗水喎。咁我所以呢，就要特登嚟睇下究竟係點啦。嗱，而家呢，就睇見今日呢，就係星期3嚟嘅，隔咗1日㗎啦。我諗住會好啲㗎啦，應該啲展品可以復原翻㗎啦。點知原來唔係啊！呢個地方又好似冇事喎。呢個會場呢就好麻煩啦。大家睇下，好似話係浸咗水嘅，所以睇下啲展品個櫃呢，全部都封咗㗎啦。都係睇到啦，同埋唔俾人入去㗎啦。呢度都寫住咗㗎啦。另外一邊呢，亦都係咁喎。所有啲展櫃啊，都俾一種磨砂嘅貼紙貼住咗，所以你隱約大家又可以睇到入邊啲展品，但係呢，你又睇得唔清楚咁樣。估唔到咁樣都會入得到水喎。呢件係建築物嚟嘅喎，不過可能係臨時建築物都唔定啦，所以個製作諗唔到會入水都唔定啦。而家大家可以睇到啦，都隱約見到啲展品嘅，但係呢，佢都仍然係俾啲朋友仔入去打嗰啲印仔，因為呢個活動嗰度係有一個儲印仔嘅活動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估唔估到呢啲係咩高達嚟嘅呢？大家要估啦。其實隱約呢，我見到啲雖然黏住咗呢啲磨砂嘅貼紙咁啦，其實都見到有少少水跡喺度嘅。除咗唔係氣泡喎，大家可能會見到有啲其實啲白色嘅會唔會係氣泡呢？係氣泡嚟嘅啫，但係其實喺嗰個窗框嗰度呢，都仍然發現到有少少水跡嘅。大粒嗰啲係氣泡嚟嘅啫。大家估下呢啲入邊係啲咩展品啊？上邊嘅電視機仍然係着嘅喎，又冇影響到喎，冇話濕水影響個電力嗰度喎。大家都睇到啦，個電視機係仲着住嘅。呢3個頭應該可以估到係邊個啦啩？渣古頭，另外啲好似自由高達人突擊自由嚟啊！呢個又冇事喎，唔知點解呢個仍然係露天嘅喎，但係呢個展櫃就好似一啲事都冇啊！啲展品好安全咁樣等喺度，大家可以欣賞下啦，順便就。呢隻嘢紙布咯呢隻嘢都好多隻款嘅喎，呢隻嘢都好似㗎。有4個形態啊嘛。
有張卡先入得去咩？唔係啊，嗰張卡咧要排隊嘅，要低飛出咁樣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入商場就睇下嗰個展銷嘅部分啦。今次嚟嘅目的呢，主要係為咗想拍下嗰隻5米高嘅高達，同埋
埋想睇下喺水災之後嗰啲展品會變成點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並冇去到晒所有嘅場館度拍攝㗎，主要都係拍下啲高達嗰部分。